到呢個越南嘅巴拿山啦，咁啊係越南嘅第一日。OK， 我哋第一站呢個邊度？我都唔知邊度嚟呢度。做功課正常啊。所以呢度係邊度嘅歷史？我係五大土匪之一嘅謝昌嘉。土匪定土肥啊？土肥嘅你咧？你係咩啊？你係土匪咩啊？我係呢邊嘅知識同埋面包擔。知識冇啊，都冇。你咧？你係咩啊？我你係咩擔當？係小草，係我係呢度嘅小船。小船。喂，一開場嗰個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？叫咩名？叫咩名啊？主持人？我叫五大土匪之一嘅我未諗到，我而家再諗。你咧？你係咩擔當？自力擔當啊！自自力擔當，個個都自力擔當，你自力低嚟喎。嗰個係嘅。喂，5+7+8等於幾多？3、2、5+7+8。仆街啊20喎，嗰個州份入邊最大嘅嗰個人口最多嘅州係咩州？亞洲。亞洲。點解未睇？印度已經14億，中國有14億，係咯，都80億。係咪鳩一排嘅時候？今日嚟到邊度啊？今日哇！呢度係羅浮宮啦，建於1892年挪威嗰邊。咁攞錢。2,000 years later. T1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準備去玩呢個泡泡車啊！咁我哋咧就買一個Silver嘅通行證啦。但係咧，可惜呢個位又入唔到去，咁就冇計啦，唯有排隊啦。有冇人話你好似一個專業嘅車手？你係考試定參考邊個？我冇啊，冇人猜。自由嘅。俺は自由だ。自由晒。我哋目標只有一個，撞走晒啲細路。呢個不代表本台立場。I shall C。唔係佢平時好撚多嘢講，跟住就唔講嘢。少少。咁我幫你拎住你會整出嚟。即係如果咁樣嘅。如果 Iris，Let's go！ 今日咧嚟到第一日，呢個係咩？我最中意第三個，點解咧？因為佢有完成嘅感覺。我幫你睇下第三個係咩嘢？明啊！你冇愛感受到母親咁偉大。淫邪，我覺得唔得。 No， 我覺得唔任邪。
個掣應該係咪呢啲啊？佢冇掣咁嘅嗰個應該。嗰個係假嘅，蚊雞嚟。好係有話我唔係智慧擔當，我係色情。我咩用啲好啲嘅我一定會剪出嚟。你識擔當得唔得？點解一定要識剪？到呢個似海洋公園嘅入口啦，終於。香港我哋唔喺出口啦。海洋公園。真係。睇嚟有啲㗎。興唔興奮？興唔興奮？好多音樂。睇下會唔會係我咩嚟啊？真係，好彩我喺呢個係咩啊？希望我喺上面，青色。發展篤。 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我哋新，OK，喂，算啦，我哋嚟咗呢個嘅歐洲啦，OK，呢度就係歐洲法國，唔係法國咪真係歐洲啦，唔係出嘅，OK，我哋又睇一睇對面係咩先，喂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度咧就係法國村啦，OK。係我。誒，對。其實咁樣幾交㗎。喂，OK，晒啦。我哋咧幾經波折，終於嚟到呢個美溪沙灘對出嘅一個食燒烤餐廳，韓國嘅。咁我哋一定係試一試啲韓式嘢食㗎，係咪先 OK，let's go。開subscribe，中意我嘅俾個 like，唔中意嘅屌柒，俾個 dislike，係我知。